Hello， 大家好，我係 Miss R 貓頭鷹心理師。今日咧，我就想好快咁樣同大家講下，今時今日揾工同以前真係唔同咗噶啦。如果你仲係用舊有嘅方式去揾工嘅話咧，咁你記得聽到最後啦，一定咧可以令到你嘅成功率大大咁樣提升㗎。你嘅支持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希望大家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今時今日咧好多時候揾工咧都係上去嗰個嘅網站啦、career portal 啦或者一啲 system 咧去申請份工嘅。其實咧好多公司都用緊一個叫做applicant tracking system， 即係 ATS 咧，係嚟篩選一啲嘅簡歷嘅。咁呢啲嘅 ATS 咧，其實就幫公司咧係做初步嘅篩選嘅。佢哋會睇下咧你有冇咧係符合到嗰份工作嘅一啲特定嘅keywords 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嘅 skills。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唔關你嘅經驗係咪唔足夠啊，或者你係咪真係唔係一個好嘅 candidate 嘅，而係你嘅 CV 啦，或者你嘅 cover letter、你嘅 application form 裏面咧係真係咧符合到呢個嘅工作嘅某啲特定嘅要求。咁所以記住啦，去寫 CV 啦，又或者 cover letter 嘅時候，記住一定要用翻咧佢工作裏面嘅一啲 keywords。如果唔係咧，佢就見唔到咧，咁佢可能咧就直接將你咧係 screen out 咗㗎啦。咁所以咧，呢度引申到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咧我哋唔可以用一個 CV 或者一個 cover letter 咧係 send 晒所有嘅工㗎。好多時候咧，可能真係要 tailor made 嗰個工作嘅 CV 啦，或者 cover letter 嘅。而第二樣咧，我想提醒大家咧，就係、我最近嘅一啲嘅經歷嚟嘅。咁咧我就即係 send 咗啲 application 出街啦，跟住咧我就真係收到 feedback 嘅。個 feedback 咧就係叫我做一啲 online 嘅 testing 啊，或者一啲咧 online 嘅 interview。咁譬如咧，我係星期一咧就收到呢個 email 嘅。咁通常咧，佢都會俾幾日時間你去完成呢一個 task 啦。咁可能當係5日咁樣啦。咁星期五之前要完成。咁於是咧，我就可能望一下我自己嘅 schedule 啦，跟住就發現，咦，星期三可能我會有啲靜啲嘅時間啦，係可以咧係完成呢個 task。咁我就諗住星期三晏晝先做啦咁樣。點知咧星期三朝早咧，我就已經收到一個 email 咧，就係話咧我個 application 咧係 fail 咗啦。咁當時咧我就會覺得，係咪因為我遲咗 respond 咧，我冇做到個 task， 所以最後咧佢就唔要我咧咁。咁但係跟住咧，去到晏晝嘅時候咧，我又收到另外一個 email 喎。個 email 咧就係話，喂你仲未做嗰個 task 喎？喂，你記住咧我哋要星期五之前要完成㗎咁樣。咁跟住我就發現，原來咧好多時候我哋因為用咗 system 去做一啲 automation 嘅工作啦，所以咧可能咧個 system 咧見到一段時間咧係都冇 update 咧，佢就可能自動 send 嗰個嘅 email 俾個candidate 咧，話俾佢聽佢係唔 successful 啦。但係其實咧佢又唔知道原來咧佢係邀請咗我去做一個 task， 而我咧係未完成嘅啫。所以如果你都遇過類似嘅情況咧，唔使緊張嘅，可以照上去咧，照做翻個 task， 因為咧佢其實係俾咗5日嘅時間你㗎嘛，咁你仲未過 deadline 嘅，咁咧你就可以試下真係上去睇下，仲可唔可以繼續完成嗰個 task 啦，而咧可能唔需要咧誤會自己已經係 unsuccessful， 跟住咧就係冇上去做呢個 task 咁樣嘅。咁呢度咧，我係試過2次㗎啦，咁所以就發現其實呢度真係可能咧個 system 有啲 bugs 嘅咁樣。而第三樣嘢咧，我哋就成日都話啦，可以用 AI 咧去幫手咧去寫你嘅cover letter 啦或者 CV 嘅。咁呢個咧當然係非常之好啦，但係今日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原來而家嘅 hiring manager 都會一樣用 AI 去幫佢哋篩選一啲嘅 candidate 嘅。咁我就見過啦，有啲嘅 hiring manager 咧，佢哋就會將個 job description 擠咗去 AI 啦，跟住 upload 咧嗰個 candidate 嘅一啲嘅 CV cover letter 嘅資訊咧，係上埋個 AI 度，跟住叫個 AI 咧去分析下呢個人究竟適唔適合呢份 job。大家咧都非常之相信 AI 嗰個判斷㗎，雖然咧大家都可能會再做少少嘅double checking 咁樣。但係咧，AI 嗰個嘅first impression 咧都會好影響咧 hiring manager 對嗰個 candidate 嘅下一步嘅打算嘅。所以下次你如果再申請工嘅時候，除咗叫 AI 幫你寫你嘅 cover letter 同埋 CV 之外咧，亦都可以將個 JD 擠上去，叫佢幫你望下，如果佢
佢係一個 AI，佢要分析呢一個 CV 同埋一個 cover letter 係咪符合嘅話，究竟有咩唔符合，叫佢幫你修改，咁就大大咧增加你嘅成功率啦。希望今次嘅分享啦可以幫到大家，我哋下次見啦，拜拜。